Hello，大家好，又係小新先生，今次同大家開箱嘅係乜嘢嚟啦？見到台面上面有兩隻嘅一個巴魯坦星人啊，噔噔噔噔，嗱咁原來咧就係一個奇妙積木，又係一個叫可以拼裝嘅積木系列啦。嗱，今次就係一個熱愛版嘅超科學星人黑暗巴魯坦星人。好啦，嗱咁見到個盒咧，其實都幾靚嘅，即係嗰幅畫咧好正，同埋呢個盒咧有閃靈靈嘅效果。嗱，你會見到呢個盒嘅側邊咧就話俾你聽啦，其實咧亦都係一個積木嚟噶啦。嗱，雖然咧就好多簡體字。嗱，咁樣佢係一個正比例還原100個零件啊！嗱，咁高度咧大概咧17.8 cm 啊，咁10 cm 啊，咁大家可以作為參考一下。嗱，咁亦都話咗俾你聽啦。嗱，咁佢咧就包含咗除咗佢嗰個精細嘅拆件啊、分層分析之外咧，咁對眼亦都係可以發光嘅。咁最重要就有啲光線技，包括咧橙色破壞光線啦，同埋一個驅速光圈啦。咁加埋咧仲有支形態變化槍嘅。嗱，支槍就唔係佢用。係我哋啲人間體去使用嘅。好嗱，咁個盒咧就幾特別啦。咁同埋咧最重要就係咧，當時咧如果我哋即係開訂嘅時候咧，初回嘅特典咧，除咗呢一盒咁大盒之外咧，單佢會再送多一盒俾你。就係個初回特典咧，就係個瞬間移動版啊！咁啊，即係其實瞬間移動，我諗大家都明啦，殘影啊，冇錯。嗱，呢個盒咧就冇乜特別嘅配飾啊，咁就係簡單啲，因為係送俾你嘅關係啊嘛。好啦，咁另外咧，說明書都同大家望一望先啦。嗱，分咗去兩本嘅。嗱，咁有彩色嘅一個正常版本啦。咁頭先講嗰個封面係超正，咁我快速同大家望一望。咁第一版咧就已經有埋當時嘅劇照啊，同埋少少嘅嗰啲角色介紹。咁我即係可以值得一儲嘅呢一本啦，全彩色印製嘅。好啦，咁另外咧就係黑白嘅，即係唔係話黑白啦，殘影嘅一個咧，其實入邊內容差唔多。咁但係咧亦都係啦，彩色印製啦，就變咗透明件啦。好嗱，咁啊快速地碌一碌啊，望一望完嗰個說明書之外咧，哇！嗱，你會見到嗱，頭先都講過嗱，今次嘅一個奇妙積木啦，即係拼裝積木啦，叫做嗱，咁就係有包含咗咧，就係正常嘅巴魯坦星人一隻啦。咁然之後咧就有埋呢個初回特典咧，就係一個瞬間移動嘅版本。嗱，咁同埋咧佢有個特典咧，就係多咗一塊嘅透明膠片嘅。嗱，同上次咧我砌過呢個 King Joe 一樣。嗱，今次個角色咧係嚟自個超人密斯入邊啦，超人 Max 入邊，咁所以咧就有一幕咧就係咧佢哋會揸住一個形態變化槍啦，去還原翻隻黑暗巴魯坦星人變翻咗一個人類嘅姿態啊！咁啊有呢一塊嘅特典嘅板可以俾我哋啦，去模仿翻嗰一幕嘅場景啊，冇錯，就係搞到巴魯坦星人都要跪低啊！好，咁首先望一望呢一個先，嗱，因為已經砌好晒嘅關係啦，時間上邊啦，咁啊唔特別去多講，咁好簡單地，唔使剪片，唔使上色，咁就用手指咧將啲零件咧全部擦，啪咁就搞掂咗啦。嗱，咁亦都係啦，即係令到佢咧喐佢，其實已經都係令佢隻眼着燈嘅。嗱，咁啦，嗱而家咧因為我都打咗燈嘅關係啦，所以睇落去都尚算 OK 咪。搖一搖咁又着燈。嗱，咁佢因為分件分咗好多咧，咁所以咧令到佢啲上色咧都係除咗嗰啲分件之外，應該話，咁佢有啲地方係噴漆嘅，咁就係包括個鉗啦，巴魯坦星人個鉗啦，咁然之後咧大髀啦，同埋個裙甲上邊啦，都係嗰啲花紋咧，都呢個好緊要。嗱，咁個腹肌啊、胸甲嗰度咧就係一個分件嚟嘅。咁包括個嘴巴啦、眼睛啦，全部都係個頭啊頂嗰啲都係分件。嗱，咁如果你有技術嚟講咧，好簡單地將佢補下色啊、滲下線嚟講咧，應該一定可以非常之靚。咁同埋個價錢咧，真係大概可能200蚊到係咪？咁上下200蚊內，我唔記得咗啦。總之好平，咁就可以咧帶到一對翻屋企啊！好嗱，咁嗰啲可動方面咧，可以即管測試一下啦。嗱，咁而家咧個頭部啦，其實咧正常嚟講咧，佢都唔係好喐得個頭嘅。以往嘅巴魯坦星人都係，咁所以呢個頭咧亦反而有可動咧，係好意外啊！咁然之後咧嗰個手臂啦、手踭啦，好可以喐到咁多嘅。跟住啦冇錯啦，佢個招牌嘅蟹鉗啊！嗱，咁個鉗嗰度咧，其實入邊有個窿嘅，一陣間咧就可以放佢嗰兩個嘅特效啊，去即係令到佢可以使用咗佢。咁另外咧就嗰個裙甲啦，嗱可以咁樣攤開咗佢。咁然之後咧嗰個胸部，嗱胸部咧其實應該就係咪你可以喐到㗎啦？呢一個位又可以喐到，咁個肚部嗰度少少啦，可以接到啲。嗱咁然之後咧腳嗰度啦，可以俾你拉出拉下低啲啊。咁然之後咧即係做呢啲我哋膝頭哥啊、腳嗰度啦都可以做到。
嗱，咁就個貼地咧就唔係話非常之強勁啊，咁就但係咧都可以俾我哋旋轉到隻腳板底。嗱，即係基本上我哋要嘅鹹超嘅怪獸啦，雖然咧好少可話超級靈活嘅，即係除咗可能打遊戲機嘅時候啦，嗰啲 game 嘅版本一定會有非常之即係勁咧，喐得好快添仲。嗱，咁啊基本上嗰啲可動咧全部都係應付到有餘。嗱，咁就呢一個嘅經典嘅巴魯坦星人。嗱，雖然啊佢個版本咧，即係而家就喺個超人密斯入邊嘅造型啦，咁但係其實我諗大家都唔介意嘅。好，咁另外咧就睇下佢嘅配件啦。咁配件方面咧就有兩個話，佢呢兩個透明鏟咧係非常之靚，應該話咧佢透光度係非常之好啦。咁啊，所以咧其實喺足夠光源之下咧，覺得佢應該好夠用啊。嗱，咁兩個嘅橙色破壞光線啊，咁就急翻去個蟹鉗入邊嗰個窿嗰度咧，咁就 OK 噶啦。好，咁另外就有兩個話就唔係串燒嚟，雖然見到啦都好想吃啊，係咪啊？嗱，咁就係高還原翻呢一個咧驅速嘅光線啊，咁就係咧我嚟咧綁住邊個都好啦，超人啊，綁住你啊，綁住我啊，咁啊靠呢一個咁呢個位咧又急翻落去個尾端嗰度。好嗱，咁除咗兩個嘅驅速光線啦，同埋就係兩個嘅破壞光線之外咧，咁頭先講過，因為個透明嘅左俾我哋好搞笑。嗱，呢一支嘅槍啦，形態變化槍，嗱咁就係成個都係噴咗銀色嘅塗裝，我覺得都幾好。嗱，咁啊有埋個透明嘅細個座咧，即係俾你啦，即係放喺個台面嗰度。如果唔係咧，就會驚佢冧。之餘咧，咁如果你想要翻一個高啲嘅一個支架展示 display 有得。嗱，咁隨你喜歡啊，你中意用邊一個嘅形態？嗱，咁當然啦，我哋要配合翻咧其他嘅角色嘅人偶啊，即係啲可能1:12嘅 figure 啦，咁就去揸住支槍我哋射低呢個嘅巴魯坦星人啦。好嗱，咁除咗呢啲之外啦，咁頭先都講過啦，呢個透明嘅又係一個特點嚟嘅一塊透明膠片。咁最重要咧，呢個即係話買一送一 ，buy one get one free 啊！細個已經學會一個啦。就係一個透明版本啦，一個所謂嘅瞬間移動版，一個殘影啊，咁一個咧透明藍咧係非常之靚嘅一個嘅配色啊，咁加埋啦本身透明嘅眼睛啦，咁有少少電鍍嘅嗰啲噴銀，唔好話電鍍，應該係銀色嘅塗裝啦，呢一個。嗱，咁睇落去咧，成件事係非常之夾嘅。嗱，咁個蟹鉗咧同埋其他嘅部位咧，即係嗰啲陰影位咧就冇噴到嗰啲啡黃色上去。嗱，咁但係咧，我覺得喂一個真係要量產啦。即係希望佢可以之後再繼續出落去，即係可以繼續賣啊！咁呢一個咧，亦都係有高可動嘅。嗱，開頭咧佢話送嘅時候咧，都好擔心佢會唔會送一個咧不可動嘅版本俾我哋咧？咁即係話冇得喐動佢啊！嗱，咁後尾諗下，如果佢出一個又唔喐得嘅時候，佢咪要開發多一個模具，咁咪仲戇居咯。咁好彩咧，結果咧亦都係兩個都係超可動嘅一個巴魯坦星人啦。嗱，咁而家幫巴魯坦咧就換咗呢個驅速光線嘅特效啦，咁就其實重心都幾難企得穩嘅。嗱，已經都企得咁難嘅時候咧，真係一定要落支架。如果唔係嚟講咧，如果想換埋呢一個咧，更加之會容易跌低啊！嗱，真係唔使諗啊，一定要俾佢企得好穩陣。如果唔係就會跌噶啦。好嗱，咁另外高度方面，可能大家都比較想知道，係關心下啦。嗱，咁我哋試下，如果揾隻 SHF 企喺隔離咧，咁就真係差好遠啦，係咪啊？嗰個高度比例。好啦，嗱咁如果我哋揾呢個 Ultra X 嚟講咧，咁其實咧，咁個比例上面又好似又係襯翻個高度，即係好老實地講句啦。嗱，咁就依個可以擺喺度先 SHF。嗱 Ultra X 咧就係話係 fit 好多嘅，咁但係因為 Ultra X 咧我又冇買呢個超人密斯啦阿 Max 嘅關係啦，咁啊假設啦噃，咁如果我哋有換呢個中洞嘅上去嚟講咧，中洞咧又會高咗啲。嗱，因為你會見到啦，中洞呢個我而家就係即係烏低咗少少啦，抹咗鼻啦。咁但係烏低咗個膊頭都可以高咁多嘅時候，即係大家可能要即係可能想買翻去同其他嘅玩具一齊去玩嘅時候互動啦。咁大家注意一下。咁但係以價錢嚟講咧，呢個真係無敵地取勝噶啦。咁就即係都尚算係幾好玩嘅一個嘅積木啦，所謂嘅。咁我當佢都係一個 action figure 嚟嘅。好嗱，咁嗱，如果大家都中意啦，即係可能不妨啦，即係趁住睇下仲冇機會可以買得到呢一個黑暗巴魯坦星人啦，同埋佢幾個初回特典嘅一個就係一個殘影嘅版本啦。好啦，咁今集嘅時間咧又差唔多啦，咁希望大家都中意一個奇妙積木，今次就係呢個黑暗巴魯坦星人啦。我哋下集又再見面啦，係咁先啦，拜拜。